阿芳，阿芳，我要飲水啊！唉，佢又玩咗去邊啊？喂，阿新點啊？你又死咗去邊啊？我喺樓下社區中心咋，活動咗10零分鐘，完咗我就返嚟啦。我想飲水啊！你快返嚟啊！知啦。你做咩又無啦啦閃開出去啊？係咪邊個睇住我啊？我有同你講過㗎，你瞓之前我同你講過聲㗎啦。你邊有講過啫？得啦得啦得啦，我而家即刻上嚟。唉。喂，阿新，做咩自己又起身啊？我要飲水啊！水咪放咗喺度咯，出門前咪同你講咗咯。你邊有講過啫？你幾時有講啫？你講點就點啊！阿芳啊，我副眼鏡咧？喺你隔籬個籃度咯。唔係呢副啊，第二副咧？邊副都一樣㗎啦。誰有幫你放隔離啊？阿芳啊，又點啊？好凍啊！乜你揾件褸啊？唔係呢件啊，有冇黑色嗰件啊？隨便你啦。阿芳啊，我食咗藥未啊？食咗啦，朝早已經食咗啦。冇可能噶喎！
食咗都仲咁痛，你係咪記錯啊？食咗啦，我邊會唔記得啊？每日都我幫你餵嘅，你邊度痛啊又？咪都係嗰啲位咯。都話你瞓太耐㗎啦，嚟啊，起身練下行路啦。唔去啊！唔知你會唔會帶咗落街之後唔帶翻嚟噶？我日日都係咁照顧你，點會唔帶你翻嚟啫？你之前咪講過咯，喺我屋企練啦。一步一步嚟，慢慢嚟，唔好急。唉，唔練啦，都冇用嘅。社區復康服務，你啲咩嚟噶？冇啊！你想送我入醫院啊？我啱啱落去社區中心俾咗一個單張嚟噶咋，我冇諗過送你入去噶。唔好呃我啦，我係唔會入醫院噶。上次入醫院，啲嘢食又難食，個人又鬼死咁忙，換個人傾偈都冇。隔離床阿伯啊，傾咗一日咋，第二日就瓜咗啦。我都冇諗過送你入去，只咁啱有張宣傳單張啫，你信我啦。信你？你日日都黑口黑面，做嘢唉聲嘆氣，你根本就唔想照顧我。就好似今日咁樣啊，又唔知躝咗喺邊度，世圍行，同其他街坊講我有病。冇啊，我真係冇啊，我淨係想落去休息一下，唞啖氣啫。唞？你有咩要唞啊？我啊，成身都痛緊啊！你每日啊，淨係喺屋企做埋啲雞毛蒜皮嘅嘢，點解要休息啊？你偷懶就偷懶啦，根本就唔使見到我。我偷懶？我點樣偷懶啊？我一日24個鐘都睇住你啊！就算係夜晚，你2、3個字起一次身，我都要跟住你起身啊！你練行路，我自己都腰酸骨痛好痛噶。你知我做小朋友為咗你，我連遠嘅地方都唔敢去啊！唉，我唔想聽你講嘢啊！總之我唔入醫院。算啦，只要我仲有力，我都會睇住你啊！喂，請問係咪黎太啊？你之前申請嘅在家照顧服務已經批咗，可以安排上門服務。唔使啦，唔該，我先生佢之後都唔使需要呢個服務啦。